嚟完呢個旅程啦，咁學咗好多重撥嘅知識啦，咁我好開心啦，對呢啲重撥同埋聲療咧嘅聲音嘅療癒咧係都好多知識啦，咁好開心嘅，咁同埋咧其他一齊嘅團友一齊非常開心一齊玩啦，咁呢次咧係我第2次嚟尼泊爾嘅，咁嗰個感受咧非常之深刻嘅，咁嚟到呢度啦，真係探索同埋了解咗更加多啦，比上一次嘅文化。咁你去到上山或者係見到喜馬拉雅山你有啲咩感覺？我覺得好壯觀啦，咁係其實咧期待咧我會再嚟下一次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我仲要去即係玩呢個滑翔傘嘅。OK，好 ，thank you。係，thank you。